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呢就已經瞓醒啦。而家係第二日嘅朝早嘅幾多點啊？11點。第二日朝早嘅11點啦。咁琴日呢，其實就1點零鐘咧就瞓啦，跟住瞓到而家，其實都幾好瞓下。跟住可以睇到呢，出邊呢已經係好清楚可以望到成個海啊，同埋睇落呢都好似行得幾快下。而家可以睇個地圖啦，咁而家就係去到秋田嘅旁邊啊，應該呢就仲有睇下先，8點半落船，係咯，即係仲有差唔多9個鐘左右呢就會到㗎啦。經過一晚之後，我哋再翻嚟琴日嗰個出咗嚟呢個甲板嘅位置，好靚啊！而家呢就差唔多中午12點啦，咁12點呢就可以去餐廳度食午餐。其實我哋朝早呢已經 miss 咗個早餐時間，好好天啊！今日可以睇到好清楚嘅海。咁我哋由呢度入翻去之後呢，就再帶大家睇下到底呢個朝早嘅船入邊係咩樣嘅咧？同琴日睇嘅呢，其實係好類似嘅，因為琴日見到啲窗呢，出面全部都係黑麻麻，今日可以見到，咁真係超級靚噶！而家12點呢，跟住佢嗰個餐廳就可以開啦，可以去食 lunch 啊！今朝8點至9點係呢個早餐時間，我哋一早已經錯過咗啦。呢個係 lunch 嘅 menu。然後呢，我哋頭先去完餐廳之後呢，就話咁快翻咗呢個房度，因為阿聰呢有呢個暈船浪啊，咁所以呢，要翻嚟廁所嘔咗先。琴晚瞓覺去到頭先再出去嘅時候呢，都有暈船浪。咁就希望佢可以快啲好翻啦。佢好翻之後，我哋先至再喺餐廳度食嘢。然後嘔完呢，而家又由呢個房度呢行翻去呢個中間嘅位置去餐廳度食嘢啦。而家睇下出面嘅環境，真係好靚㗎！好靚啊！哦，咁呢個呢就係我哋叫嘅拉麵套餐啦，1000yen。睇落去都好似幾正，咁而家咧就開始食嘢。因為阿聰佢唔係好舒服啦，暈船浪，所以咧就喺自己間房度瞓覺啦。但我又唔眼瞓喎，所以咧我就決定自己一個人出面坐下啦，就帶大家陪我度過呢個寧靜嘅喺海上面嘅時間呢。頭先去買個嘢飲，呢度買嘢飲咧，飲咩好呢？呢度揾個位坐低啊！橫掂都冇人，打咗一陣機之後呢，就決定喺度做下運動啦。一個人都冇啊，因為呢度，咁喺度踩下呢個單車，望住個海，睇翻一個15分鐘先。然後喺我玩緊呢個單車嘅時候啦，佢突然間又好翻，跟住又喺度同我一齊跑步啊！好嘢，我意思都0.075卡路里啦，我今日運動量已經完咗啦。係有11卡路里。減肥真係好難。點解啊？跑3分鐘先得0.2卡路里，我嗰邊已經400卡路里。而家我哋做咗一下偽運動之後，跟住咧就要去睇戲啦。同我見到呢個 Minion 係2點鐘做。
跟住而家入去睇戲啦。哇，冇人嘅。耶，原來係咁樣㗎。我揀個中意嘅位坐先。我又坐呢粒豆豆啦。可以咁樣瞓喺度睇戲啊！好唔好舒服啊？原來我哋好似搞錯咗啊！而家好似唔係做 Minion，係做唔知乜嘢 Back to Future， 唔知咩嚟嘅。唔好睇，我哋等陣出翻去繼續玩。咁而家咧話咁快咧，就已經到咗下晝4點半嘅時間啦。咁頭先咧，我都試咗去嗰個浴場嗰度浸浴啊，同橋仔嗰邊一樣啦，都係有個露天嘅風呂啦。我一入到去咧，即刻衝咗出去試嗰個露天風呂，但係咧係一開門之後咧，已經 feel 到咧係出邊勁大風勁凍啦，跟住一嘢跳入水入邊咧又勁熱，同埋可以睇到出邊個海景啊，見到對面啲島，同埋有啲雀仔飛嚟飛去，感受都幾好。而入到去室內嘅入邊咧，就有個按摩池同埋一個普通嘅浴池咁樣啦，咁另外呢，其實仲有個桑拿房，不過我就冇入到去。浸嘅時候呢，就係3點尾4點啦，所以就冇乜人，直情冇人啦，應該話係得我自己。其實今日呢，就首先去咗食呢個午餐啦，跟住我就唔舒服啦，嘔咗轉之後呢，就喺床上面度暖咗一陣啦。跟住咧就出咗去玩嗰個運動機嘅嗰個單車機嘅，跟住就再去咗浸嗰個浴啦。跟住咧都去咗戲院嗰度咧睇咗一陣嗰個戲，不過咧就唔係好想睇，因為嗰套嘢實在太悶。跟住套嘢仲係幾十年前咧，仲係第3集，一嚟有第3集。本身諗住有睇 Minion，點知原來係回程嗰串咧先有。咁而家咧就話咁快4點半，6點咧就有得食呢個晚餐啦。咁我諗食完之後咧，坐多陣執埋啲嘢咧，好快就可以落船嘅啦。你最喜歡嘅味道，座位啊，座位啊！而家係夜晚5點53分，我哋而家咧就仲有少少咧，就到呢個尖小木嘅碼頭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食飯先。咁呢度嘅晚餐咧，其實都幾豐富嘅。我哋咧就揀一個牛扒嘅定食餐啦，咁就配一個包同沙律同湯。跟住橋仔就揀一個炸豬排定食。咁其實見到有其他都幾吸引，都係刺身啊、魚啊、成吉思汗嘅羊肉定食啊、漢堡扒咁樣，都幾多選擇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橋仔嗰個豬扒飯啊，有麵豉湯、沙律同埋飯。我呢個呢，就係一個牛扒嘅餐啊，睇落去都 OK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翻上車上面啦。咁咧而家係夜晚嘅8點3，咁應該咧再搞多一陣咧就已經可以落船噶啦。咁我哋就擺晒啲嘢入嚟啦，貓貓都上咗車啦。咁我哋之後落咗船咧，仲要揸多大約1個鐘頭多啲啲啦，就行高速公路嘅。咁就可以翻到我哋嘅 share house 嗰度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出發啦，耶！終於都嚟到北海道啦，終於都嚟到我哋嘅目的地啦。呢20個鐘雖然好似好長啦，但係其實瞓一覺之後咧已經冇咗10幾個鐘，所以都冇想象中過得咁辛苦咯。都唔辛苦啊，好好玩啊！係啊，除咗有我嘔之外咧，如果大家唔會暈船浪嘅話咧，其實呢度都幾舒服嘅。同埋咧，我係去到走嗰陣先發現佢有得買止暈藥嘅，即係呢度嘅小賣部。不過琴晚因為嚟到之後好快個小賣部已經收咗咧，咁所以就要趁早買咯，或者上船之前買咧就會最好咯。咁但係其實我之後後半咧都冇嘔咯，所以都 OK 嘅。咁而家都好興奮啊，想快啲翻到屋企。我覺得好開心喎，呢個船，又可以浸浴啦，又可以獨霸咗成個大浴場啦，跟住又可以周圍行下影下相，又可以睇下海咁樣咧。唯一係我哋本身諗住唱 K， 但後尾冇唱到 K 咯，因為我哋都冇乜時間啊，想翻去酒店執下嘢啊，因為有啲貓砂盤嗰啲又要清理咁，所以我哋就冇唱到 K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準備要翻屋企咯。耶！我哋話咁快就已經離開咗架船，而家咧就準備上呢個口真高速啊！終於連埋架車同埋貓貓一齊踏進咗呢個北海道嘅土地啦！係啊，不過咧唔知點解咧，好似冇乜真實嘅感覺啊！即係好似好普通咁。係咯。而家咧就仲喺呢個駕駛嘅途中咧，咁就仲有呢個
45公里30多分鐘左右咧，就會到我哋嘅屋企啦。咁沿路咧，其實咧都有車嘅，不過唔係好多咯。不過高速公路咧，真係冇乜呢個結冰嘅路面，所以行得比較安心。但係我諗去到札幌市區咧，就應該會變翻啲爛路㗎啦。咁就係咁啦，我哋咧就頭先都已經食咗飯啦，所以翻到去應該就係執埋啲嘢，沖埋涼之後咧，我諗都係瞓覺嘅啫。聽朝咧其實都幾多嘢去做嘅，就例如係一啲 CXO 嘅文件啦，同埋一啲關於 share house 嘅嘢啦，同埋就打算去食啲本身已經想食嘅嘢咁樣。咁當然啦，聽日都會繼續拍片記錄俾大家睇嘅，就係咁啦。我哋而家咧就揸到一半左右咧，跟住就想去廁所同埋入油，於是咧就嚟到呢一個叫做輪口嘅 PA 嗰度咧 ，PA 咧全部都係雪啊，咁所以我就好奇咧就打開呢一個溫度睇下而家幾多度，點知原來而家咧係-12度，係我第一次啊！而家咧仲差200米咧就到我哋嘅 share house 啦。追到嚟到我哋目的地啦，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泊低架車咧，一嘢拎晒所有嘢翻屋企先。跟住咧，因為而家我哋嘅 share house 咧俾我改咗做嗰個車庫啦，變咗做寫字樓啦，所以我而家咧係冇得泊車喺自己嗰度。其實我本身揾咗一個隔離有個時租嘅停車場咧，都幾平嘅，好似500-600 yen 就泊咗一日。咁而家咧就終於都就嚟翻到屋企啦。不過呢度條路咧係完全唔認得咯，即係已經唔知自己喺邊咁樣咯，係一定要靠個地圖先得，好陌生嘅呢個地方。估唔到我哋而家落咗車之後呢，去到 share house 門口啦，第一步要做嘅呢就係先鏟咗雪先，因為我見到門口呢條路已經鋪滿咗厚厚嘅雪，如果我哋唔鏟嘅話入唔到去。咁我而家就行啦，去鏟雪咯。分路鏟雪啦！阿聰呢度要負責搬嘢。咁我哋咧終於都翻嚟我哋嘅屋企啦，耶！暫時嘅屋企呢個係我哋嘅 share house 嘅其中一間房。咁咧頭先我哋就泊低咗架車啦，之後咧就即刻夾手夾腳啦，搬晒所有嘢翻嚟呢度啦，因為其實真係超多行李嘅。咁咧可以俾大家睇下啦，而家成地咧都係我哋啲雜物，其實仲有少少篋咧喺下面未拎上嚟。仲有篋啦、微波爐啦，同埋一啲暖水壺啲擺咗喺隔離啦。跟住後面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幾日或者呢2個星期咧要瞓嘅床啦。就係一個之前去露營嘅2個睡袋啦，跟住之後一啲被同埋枕頭都帶埋過嚟。跟住咧旁邊咧就可以見到一個貓嘅飛機籠啦，同埋一個貓嘅兜兜。不過其實咧佢都係會嚟我哋張床嗰度瞓嘅啫。咁就係咁啦。咁其他嘢咧就暫時唔講住啦，因為今日實在太攰啦。聽日咧就再拍片同大家講下我哋聽日會有啲咩搞啦，咁樣咯。咁我哋咧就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呢條片係記錄住我哋由京都嚟北海道，然後搭雪再翻到屋企嘅情況。大紀錄片啊！拜拜。